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Audrey。今日咧，我哋就嚟到 Edinburgh 呢邊啦。咁今次咧，因為我哋喺前幾日喺 Manchester 嗰邊同朋友玩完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搭火車嚟到呢度。咁大概咧就搭3個半鐘咧，就嚟到 Edinburgh 啦。俾大家睇下，呢一個係我哋住嘅社區。因為咧 Edinburgh 市中心呢一區嘅住宿都比較貴啦，我哋今次 book 咗 Airbnb 啦，咁就有間細房同埋有一個獨立廁所。今日天氣咧其實係非常之好啦，有太陽。雖然天文台話溫度咧係10度啦，但係因為 Edinburgh 呢邊都比較大風，所以體感溫度咧會係大概7至到8度嘅。咁我哋今日嘅行程咧就應該會係喺愛丁堡市中心嗰邊行啦，應該就主要會行到舊城區嗰邊嘅。咁我哋就快啲帶大家去睇下啦。喺愛丁堡市中心 travel 嘅交通咧，除咗巴士之外咧，就有呢一啲嘅 tram 啦。如果大家會喺 city 裏邊不停上車落車嘅話咧，咁其實買一張5.5磅嘅飛咧係會抵過你每一程。即係俾2.2磅嘅，咁我哋今次就買咗呢一張飛，因為呢啲 City Day 嘅 train ticket 咧就冇得咁樣 tap 上 tap 落啦，咁所以就要喺一個 machine 機嗰度買。如果大家唔買 City ticket 嘅話咧，咁就記得喺上車之前要 tap 卡啦，咁落車之後都要 tap 多次，好似平時香港搭地鐵咁樣。另外咧，佢哋 trams 咧 check 飛都 check 得幾密嘅，咁所以咧大家都記得要 tap 卡啦，同埋要 keep 好呢一張 ticket 啦。我哋咧而家就嚟到 Royal Miles 啦，咁其實呢一個位咧係一個十字路口嚟嘅，咁如果你向下行嘅話咧就會去到海邊啦，咁要行呢邊嘅話咧就去返車站。咁呢一條直路咧一直行咧就可以去到Edinburgh Castle 啦，一陣間都可以去到嗰個 Cockburn Street 嗰度行嘅，可以俾大家睇下我哋喺呢條街嗰度見到啲乜嘢。我哋嚟到舊教堂裏邊，跟住佢裏邊都有好多色彩牆啦，跟住佢下面呢就改裝到一個好似 Christmas market， 但係一個 local design market 嘅嘢，好得意啊呢度。佢依度都好出名，賣一啲 Scotland 自己依度製造嘅一啲靚烏嘅袋仔，所以你喺呢條街行嗰陣時咧，會見到好多依啲格仔嘅依啲袋。另外佢度都有好多格仔 cashmere 嘅頸巾，或者係呢啲西裝款式賣，都係好出名依度製造嘅，都會可以喺呢條街嗰度揾到。你隻腳超短啊！我哋都好矮，你咁樣個頭會長咗。你試下行後啲，好搞笑！我哋塊面即刻瘦咗，你條頸好長，超瘦。呢個先係正常的。我哋啱啱喺 Royal Miles 嗰度呢，呢度最篤篤啦。
一路一直行一條直路行呢，就會見到呢個 Edinburgh Castle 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睇下啦。我哋行到去個城堡下面啦，但係就發現今日嘅 ticket 已經 sold out晒，同埋呢個城堡呢4點鐘就閂啦，咁所以我哋都應該行前。如果大家都想嚟嘅話呢，就可能要提前買定飛，同埋預早少少時間到。但係呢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如果買唔到飛呢，下面呢度隔離呢，其實都可以睇到個景啦。因為城堡入口嗰度呢，其實對出就會有一個位可以睇到晒個景啦。咁城堡呢，只不過喺度啦，咁只不過係會高咗少少，咁就可以望遠少少嘅。超靚啊！呢條街。我哋啱啱行完呢個 Royal Mile 同埋呢個 Edinburgh Castle 啦，因為太凍同埋想補充啲能量關係咧，我哋就嚟到 Prince Street 嗰間麥當勞。咁跟住咧，俾我發現到佢哋仲有呢一個聰明豆雪糕啊，係我嘅童年回憶，所以我就入咗嚟食。另外咧，就順便試下佢近排嘅新品啦。咁就有呢個 Mac and Cheese 嘅 Triangle。佢裏邊咧係有啲 mac and cheese 嘅通粉咯，同埋洋葱味比較大。另外仲有多一個新品咧，雖然喺香港成日食到雪雪薯條啦，呢度雪雪薯條好似係第一次出現嘅。咁佢就有隻新味，就係 sour cream 同埋 black pepper， 咁就有少少奇怪。最尾我哋仲嗌咗杯香港絕咗版嘅朱古力 milkshake， 最尾嗌多杯 milkshake 咧，咁佢夾埋就90幾蚊港紙。我哋咧而家上咗嚟 Calton Hill 啦，咁就係距離 Prince Street 嗰條街咧，只要行5分鐘嘅山仔路上嚟咧就到噶啦。我覺得咧喺 Calton Hill 呢度睇翻落去嗰個景咧，其實係靚過啱啱喺 Edinburgh Castle 嗰度睇嗰個景，因為呢度咧反而係新市鎮望翻去舊市鎮嗰個位啦。咁所以舊市鎮好多好有特色嘅房咧，反而喺呢邊先至望到。Calton Hill 咧，除咗上面可以睇到個景之外呢，咁其實佢上面呢個區域都有啲嘢睇嘅，咁就有呢個 monument 啦，呢個都係嘅，呢個紀念碑。咁另外呢，就仲有呢一個，佢係一個 National Observatory 咁樣去睇嘅。啱啱天文台嘅後面呢，咁都可以睇到 Edinburgh 新市鎮嘅地方啦。咁另外都會睇到個海嘅。其實呢個山嘅側面咧，都會見到另外一座山嘅，咁就係 Holyrood Park 啦。咁其實咧，呢一座山同埋我哋而家身處嘅 Calton Hill 咧，都係 Edinburgh 裏邊出名嘅兩座細山，係可以即日來回嘅。咁我哋而家身處呢一個咧，就5分鐘就行到上嚟啦。咁但係對面嗰座咧，就至少要行40分鐘咧，先至會去到呢一啲平台位置嘅。咁大家都可以根據自己當日嘅行程需要嚟選擇啦。咁嗰座山咧，係會對比我哋而家呢一座高少少嘅，但係都係可以睇到 Edinburgh 嘅舊城區嘅景色嘅。